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係5號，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嘅廣播，同埋希望大家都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多謝晒各位。新嘅一年啊嚇，河馬唔知係咪不甘寂寞，想揾啲嘢嚟整下啦。咁啊，稍為平靜咗一陣，就連續發出幾條嘅條文啦。咁佢又講啲乜嘢呢？佢係九唔搭八噶咯喎。好啦，我同大家分析一下。新年我想你了，原唱海來阿木，內地好紅嘅歌手。哇，你識我唔識喎？佢係咪心態呢？覺得講一啲人哋唔識，我又識嘅，覺得自己高級啲呢？咁啊？即係高級啲，high tech 啲。嗱，你哋唔識啊，我嘅知識比你哋識㗎，比你哋多啊，你哋好落後啦。不過佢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係內地好紅嘅歌手，人哋梗係唔識啦，我都唔識啦，係咪啊？攞個唔知乜嘢啊，九唔搭八，海來阿木聽都未聽過，我諗真係一般香港人咧都未聽過呢個歌手啊！冇嗰樣整嗰樣整一啲嘢高級啲嘅啊。係啊，你玩藝術都係咁樣啊，整一啲嘢係自己明嘅，人哋唔明，覺得好似自己高級啲、厲害啲啦。阿河馬，不如你改埋個名佢啦，唔好葉秀定啦，係咪啊？河馬葉都得㗎，係咪啊？你嘅藝名啊，而家上回講到啦，阿河馬稱自己為一隻雞啊。我諗佢發一出條文，發一啲咁嘅條文啦嚇，文篇啦叫做啊，形容自己係一隻雞，我估佢係咁啦嚇。如果係咁嘅話，河馬咁啊，河馬咪即係嫖客，係咪啊？係嘛？誒、你自己寫落去噶嘛？呢啲你又冇話自己係隻雞，不過我就覺得你寫落去咧，咁樣寫落去就似嘅啊！你用你嘅角度去睇呢一件事啊嘛。唉，唔知佢啦，我咁估下啫。咦，佢係曾經咧喺幕前唱過個熒光幕網絡唱過啦，叫做16號愛人咁嘛。你唔係16號愛人 fans 嚟嘅咩？轉咗位啦而家啊，16號愛人咁嘛。哇！你唱呢一首歌啊，真係最出位係你啊，最厲害嗰個都係你啊！而家真係得啖笑啊，真係。好啦，繼續睇落去啊！新年快樂，我想念你，願你抬頭是煙火星辰。嗱，呢個字點解呢？光輝如同月，星辰一樣咁耀眼嘅。嗯，願你所願都能夠成真，願你歲月無畏且悠長。你問候邊個啊？咩久別重逢，一切安好嘅意思喎？你呢篇嘢嘅你係咪寫俾你嘅美國皇叔㗎？定係其他人㗎？你係邊個啊？我諗相信都冇人會願意識你㗎咯喎。啊，年年奔走在愛裏，唔係熱愛裏生活，全是希望。新年快樂！我想念的你，我都要勇敢的向前。驚喜往往都需要鋪墊，舉杯敬此經年喜無邊。佢呢啲詞語呢，左抄抄右抄抄呢度 copy 呢度貼上咁就自己嘅一個字語啦，自己嘅創意文章啦。其實所謂嘅才女，佢呢啲真係好容易做到嘅，你識兩個就搞掂噶，唔使識咁多嘢噶嚇。
係啦，最後佢祝福我哋，唔係我哋祝福咩呢？煙花照向人間，新年一定勝過舊年。佢嗰個腦呢，行為舉止都係要阿伯嗰450萬，都係要錢嘅啫，係咪？佢話勝過舊年。嗱，我嘅推斷係咪啊？我今年一定要揾得多過舊年目標嘅450萬。雖然我1蚊都得唔到，但係咧我一定要勝過舊年嘅咁。喂，咁啊河馬，你啲湯咧要多啲料喎嚇。誒會唔會煲埋紅蘿蔔湯咧？唔知佢係講笑啫，就係啊。我今年唔會俾人揾笨㗎啦。今年咧我一定叻過舊年㗎啦。啊！舊年咧，我搞到萬眾矚目。今年咧，我一定要叻過舊年，係咪咁嘅意思咧？咁啊，唉，完全狗屁不通，九唔搭八嘅，真係寫文章，佢寫文章寫到咁樣樣嘅。一定勝過舊年，勝過舊年。你用嘅字眼點解要勝過舊年？你舊年係點樣勝法嘅咧？我諗大家都有目共睹，就搞到佢咧，佢自己搞到佢自己咧。啊！臭名遠播，冤崩難酬。佢話勝過舊年，係咪今年要更加厲害，推上自己嘅高峰呢？咁嗱，咁呢一個呢，就拭目以待。不過我見佢個流量呢，就越放越下，都冇乜噶啦，過多一段都冇人提你啦，係咪？唔好以自己好巴閉咁先得㗎，好多人都係攞你嚟做笑柄，好明顯係嘅。不過佢自己認為自己好受歡迎啊嘛，閣下自理啦自己見解啦呢啲。好啦，今集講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希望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